佢仲要跟我上車咁點啊？行快啲啦，一陣間你成日跌低啊！因為成日跌低佢揦你賓州啊！哇係，好遠喎！嗰隻牛唔理我哋啊！喂，點解會咁㗎？我哋今日要帶呢啲牛返去屋企煮啊！我要食佢個肛門，我要咬佢賓州。哇係，跑得越嚟越快喎！哇！佢平時有運動㗎？我哋暫停咗先啦。後邊仲有一隻。後邊仲有一隻啊！哇，勁抽！呢個簡直唔係大嶼山。呢個可以講話哦。喂，Jason佢小心向後跌啊！喂，小心佢向後跌啊！跌落坑渠又仆街啊！嚟，跟住我哋，嗱，我數下啦，經典時刻，呢度有3隻牛、4隻牛、5隻牛、6隻牛，後邊仲有一隻㗎，只不過冇跟我哋啫。佢唔跟，可能佢老咗，年紀大，機器壞啦。擺上呢條咯。我唔識擺啊。屌！但係你部電話你借俾我咁。唔啊，我翻去問下家姐。哇！啲牛想食屎咁好似。哇！家姐經典啊！好啦，我哋褪後啦，我哋就嚟到霸頂啦。睇下，就嚟到霸頂啦。我哋得閒要俾啲學生睇下我哋今日嘅作品。今日就係幾多號啊？等我睇下隻手錶先。唔好意思啊，我睇睇手錶。今日係，哎呀，啲嘢食跌晒我件衫。3月3，今日係2012年，唔係2013年3月26號。哇，睇下啲牛追緊嚟啊，Jason。喂，Jason，放生佢。撳邊個 cut 啊？撳邊個停啊？喂，撳邊個掣停啊？撳紅色啊？喂，係我哋唔得，佢真係。撳紅色係咪撳紅色啊？係啊。